有一個義診嘅案例咧，我係印象非常之深刻嘅。有一個仔同我聯絡上咧，就話俾我聽，佢媽咪咧而家喺外國咧就患咗一個重病，就要佢哋幾兄弟姊妹咧去做出一個好重大嘅醫療決定。佢媽咪嘅情況咧就係因為中咗風，所以半昏迷嘅狀態，迷迷糊糊咁樣，有時清醒，有時就唔清醒。但係同時咧，又因為一啲感染，令到佢咧四肢都壞死咗。咁醫生就建議咧，婆婆係必須要將四肢都割走保命。呢一個仔咧就唔知應該要點樣做，咁佢就嚟問我，咁我就用一個好客觀嘅角度去解釋俾佢聽。我哋做嘅決定裏邊，因為有一啲道德嘅規範喺度，我哋覺得我哋係仔女，所以我哋就應該要保住父母條命。從呢一個案例去睇咧，呢個婆婆因為佢係中咗風，所以佢自己冇辦法決定啲手腳切定係唔切。但係如果真係啲仔女決定咗要切嘅話，你可想而知佢醒返之後，見到自己冇晒四肢，佢點樣面對呢一個情況呢？對於一啲病重病危嘅人，過度治療只不過喺度延伸緊佢哋嘅折磨。所以咧，我都同我個仔講，如果第時我老咗有啲咩事咧，千祈就唔需要同我過度治療，你由得我自然咁樣離開就 OK 㗎啦。雖然我哋係盡孝義去決定呢一件事，如果你真正有考慮到婆婆嘅感受，想像到佢嘅將來醒返之後點樣去面對，同埋呢一份尊嚴伴隨住佢幾十年嘅手手腳腳冇晒，連刷個牙，去個廁所，所有嘅嘢都要人哋去24小時咁樣去照顧，保得住佢條命，佢亦都唔見得會好開心。所以咧，有時候真係呢啲人生交叉點咧嚟到我哋面前嘅時候咧，我哋係唔應該循自己嘅心態或者循自己嘅角度去幫一個唔清醒嘅人去判斷或者決定呢一啲事。我哋係冇呢一個咁樣嘅權利。考慮到婆婆嘅感受，無論佢仲有幾多日子都好啦，我哋都必須要考慮到佢嘅將來同埋佢嗰個情緒。我都好明白呢幾兄弟姊妹咧，真係好難做決定。講到最後，將心比心，如果瞓喺床上面嗰個係自己，你會點揀呢？